今次同大家講講師傅行車接單過程。首先撳登入，輸入返師傅早前註冊嘅電話號碼同密碼，撳登入，記得打開 GPS 定位。之後會見到會員守則，睇完之後就可以撳同意進入選擇車牌頁面，選擇好車牌就可以撳繼續，會見到添加電子支付畫面，師傅可以按需要添加，冇就撳略過，就會進入接單界面。如果係車隊車，會喺選擇車牌中見到選擇車輛服務，師傅可按需求以咩服務上線。到咗接單畫面，會見到唔同嘅柯打，好似呢支咁。觀塘去屯門，師傅想接就撳一下支訂單，再撳下方確認接單，之後就會有乘客電話，同乘客確認好行程之後，狀態就會變成訂單已確認。師傅可以按導航前往乘客上車點，系統會導航建議路線前往上車點。到達上車點，接到乘客後，師傅可以拉巴開始行程，之後就可以載客去目的地啦。當接近目的地時，車會進入紅圈範圍，呢個時候就可以拉巴完成行程，即時睇下一張單。如果師傅遇到問題，可以 WhatsApp 台姐53629608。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拜。